今日咧又有筍錶介紹俾大家啦，就係羅西尼呢隻潛水自動錶。呢隻錶除咗可以一錶四戴，有幾種唔同嘅玩法，仲有佢個價錢係超級平，千零蚊就買到啦。機芯係用緊 NH35精工自動機芯，直徑係有41.8mm。而家手揸住呢隻咧就係藍色嘅陶瓷圈，配襯翻藍色嘅放射面。最大嘅特色就係可以將一個陶瓷錶圈好易咁改動成為一個運動型嘅銀鋼圈。只需要逆時針咁輕輕轉動就可以取出錶圈，跟住再將另一個錶圈逆時針咁輕輕轉動就可以上返實啦，非常之簡單。而且呢款手錶仲係用咗快拆錶帶，隨錶咧亦都會附送多一條原裝嘅橡膠錶帶，錶迷可以隨時因應需要咧更換落隻手錶度。錶帶亦都做咗個透視錶帶，可以睇到機芯運行情況。除咗藍面，仲有呢隻放射綠面。3時位咧，亦都有一個日曆，直徑係41.8mm。綠面就係配襯翻一個綠色嘅陶瓷錶圈，同埋一條綠色嘅橡膠錶帶。呢款就係黑色嘅錶面，襯翻黑色嘅陶瓷圈，都係會送埋計時鋼圈同埋黑色嘅原裝橡膠錶帶。羅西尼呢幾款手錶咧，原價係2800蚊，咁我哋做緊優惠價1450蚊就買到啦。千零蚊嘅手錶可以玩到幾種唔同嘅戴法，有興趣嘅錶迷可以上嚟門市試下。今集介紹到呢度，下集見。